我喺呢度咧要再一次多謝羅生，因為咧我記得咧喺我哋今年回歸15週年嘅時候咧，我好冒昧咁走埋去，羅生，我係負責做創業計劃嘅，可唔可以幫我哋啲年青人分享下你創業嘅心得？羅生二話不說，好啊，同我約時間得㗎啦。咁我即刻就好冒昧咁樣同佢約時間。咁咧正話我諗嗰10幾分鐘，阿羅生嘅分享咧，我諗大家係今日冇嚟錯地方嗬。再一次掌聲好嘛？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想開放我哋嘅平台咧，俾我哋嘅年青朋友啦。如果邊位咧有啲咩嘅意見，或者你有啲喺創業路途上面可能諗唔通，好想向阿羅生、向我哋嘅前輩請教，希望佢可以同我哋分享嘅話咧，請大家咧可以喺呢度舉手。羅生你好，我係 Eva， 咁好多謝你對我哋嘅勉勵同埋分享啦。咁就我相信在座多位即係做生意嘅朋友都未必一帆風順嘅，咁尤其是咧即係之前我哋可能即係經歷過金融海嘯啦，咁唔知道羅生個人嚟講，即係對於即係呢啲咁樣逆境啊，即係個處理嘅心態啊，或者你個人嘅經驗啊，有咩可以智慧俾佢分享咧？唔該。人人都一定會撞到嗰啲好大嘅疑難雜症啊！剛才你提金融海嘯。我自己都捱嗰段時候嘅，點解呢？因為啱啱嗰個雷蒙兄弟垮台之前，我哋係有一個債券係到期嘅，3億7500萬美金。但係因為雷蒙兄弟一冧咗，所有啲銀行停晒，咁我要籌嗰幾億美金嚟還嗰啲債權人係好難嘅嗰個時候，所以亦都係有好大壓力。雖然話嗰陣時我公司嘅負債先20%，應該係好安全、好穩陣，但係都係完全停晒嘅。所以嗰段時候亦都係好大嘅壓力。咁我點樣去面對呢？最緊要嘅就係你自己，唔係淨係一個盲目嘅樂觀，而係你要相信你自己。你相信，只要我繼續去努力，我一定會揾到一個答案。我成日都同啲同事講 ，You work so hard at the problems that the answer will be staring you at the face。你一路做到最後，你覺得，咦，答案咪就喺我面前咯。但係你要識得自己調節你自己嘅心情。你好多時呢，當你受好大壓力嘅時候呢，就成日諗嚟諗去都諗唔通嗰啲嘢。你要識得，好，我而家放低佢。或者好似剛才我建議俾大家認識自己個做法啦，你寫低咗，你放低佢，你走去第二度，翻轉頭再去睇，再去諗。因為有陣時，當你捐咗入一個死胡同咧，你走唔翻出嚟嘅。但係首先最緊要一點，對自己信心。自己信心唔可以話，我好有信心就有信心。你係需要一個經歷，知道自己能夠處理。咁你就唔會話覺得，而家真係冇辦法咯。所以經驗係好緊要，同時呢，亦都可以同你周邊嘅朋友，特別係嗰啲成功人士，喺佢哋身上學習。你睇下佢哋點樣處理呢？同埋剛才我亦都講，你係睇到危或者機，或者係睇到杯水係半杯水，抑或半杯空呢？我就成日都係用一個好正面嘅態度，就係話我成日想點樣加多啲水上去，我而唔係淨係睇嗰度空咗，我點算？所以積極樂觀嘅態度都緊要嚇。我亦都講少少秘密俾你聽啊。其實咧，我喺半個月前咧，我去飲啊，咁咧我就撞到一個舊嘅青協嘅會員，咁我問下佢：喂，而家喺邊度做嘢咁樣？瑞安咯。咁我咦，瑞安，我嚟緊同阿羅生你老闆會有個分享喎，不如你講下俾我聽，你對阿羅生嘅觀感好唔好啊？咁樣，佢俾咗2個佢嘅觀察俾我。第一，阿羅生係一個好好嘅老闆，好有感情嘅老闆。佢講咗個例子就係話咧，當金融海嘯嗰段時候好困境嘅時候咧，羅生冇主動去炒一個人，一齊去捱過嗰個危機。咁佢覺得對佢嚟講係一個好深刻嘅印象。第二就正如羅生淨係講，佢自己都講噶啦，佢好勤力嘅人。佢話有一次唔知公司舞龍定點剪彩定咩啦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佢話羅生有一隻手咧就做緊嗰樣嘢，一隻手咧就覆緊 email。即係其實咧時間運用好緊要啊，亦都即係分秒必爭。咁我諗成功嘅人士梗有佢嘅道理嘅。
我諗阿 Eva 都學咗唔少嘢。今日我諗在座亦都好多朋友咧，都已經帶咗好多秘笈喺袋裏邊嚇。好啦，不如時間交俾第二位朋友，有冇邊位想發表意見或者問問題㗎嚇？好，後邊有一位係。好，我哋同事俾個咪佢嚇。羅先生你好，我姓卓嘅，咁我叫 Kevin。咁正話聽你講嘅時間咧，咁你就話你第一單生意係嚟自你爸爸㗎啦。咁我就想了解一下，咁你第一單生意係你自己去揾翻嚟嘅，係點樣去揾翻嚟，同埋係開咗公司幾耐之後，咁就先至揾得到咧？Thank you。Kevin，我71年開業，咁就我爸爸俾咗一個細嘅工程俾我做啦。咁我係74年，我先至自己可以去外邊投標，揾咗一份合約翻嚟做。咁但係嗰份合約咧，對我嚟講亦都係有好重要喎。呢個咧就啱啱個時間啦，因為74年嗰陣時咧，大家仲未出世，你都知道。嗰陣時咧就係啱啱有嗰個石油危機。之前咧就嗰個油價通脹係好高好高。咁我去接咗一個合約咧，其實就係好似賣空咁樣嘅。咁點知如果嗰個材料價格、人工跌落嚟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用好平嘅成本去冚翻佢啊嘛。咁雖然話一個900萬嘅合約，我賺咗300萬。咁嗰度咧就係俾我開始積聚一啲少少嘅資金嚟繼續去發展。好。